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T 啊。咁話說，尋日咧又去參加咗爆旋陀螺嘅 G3 比賽啦。今次真係非常好彩啊！竟然攞到冠軍喎。咁啊有嗰個冠軍嘅獎品啦，我哋而家嚟開出嚟睇下先。係呢個金色嘅英仙幽暗面啊。咁我呢個咧應該就會留嚟自己收藏噶啦，就唔會攞嚟玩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嚟同大家講解翻我尋日用嘅一啲嘅配置啦，同埋都有比賽嘅過程片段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。好，咁跟住就嚟介紹下我尋日比賽用嘅裝備啦。首先係陀螺先啦，第一隻咧就係近期都好紅嘅鯊魚啦。咁配置咧我就係用 160J 嘅。咁呢個配置之前都有拍片同大家分享過，有興趣可以睇翻啦。之後第二隻咧，見到非常多人用噶啦，而家就係呢個嘅帝王轟烈啊，咁就 H， 然後360LR 啦。咁我原本咧都係用360LR， 但係我個面咧原本就係用帝王霸權嘅，但係我覺得霸權嗰個面咧就真係偏向打防禦型少少嘅。咁如果我想着重攻擊咧，咁所以就換咗呢個轟烈面，咁我覺得佢嗰個攻擊性能係比較好嘅。之後第三隻咧，我就係用最新嘅左龍呢個隕石青龍啊。咁我見而家賽場都比較多人用嘅。至於我嘅配置就係 960L。咁我960嘅固鎖其實有少少尷尬嘅，因為一般如果你想打一個復活流咧，咁啊760會比較好啦，因為可以幫到卡動。至於如果你想打吸收咧，我自己覺得970可以抬高翻個機身咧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又冇970，我又冇760，咁所以就用960頂住先，咁都勉強可以嘅。至於 L 底就前期有一個唔錯嘅攻擊性能啦，後期都有個幾好嘅尾速可以搏一搏吸收去贏 Spin Finish，咁所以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個配置都算 OK 可以用嘅。咁陀螺方面大約就係咁啦。至於發射器方面咧，我一般就要用呢啲旋風發射器啦，然後我就唔會配手柄嗰啲嘅，因為我覺得就咁樣拎住嚟拉咧，嗰個力點會好啲啦，我自己會覺得係順手啲嘅。咁同埋我拎住發射器嗰隻手咧，我就會戴一隻呢啲嘅手套嘅，因為佢呢啲手套啲膠面咧，佢有少少磨砂膠面咧，咁可以幫我絕實嗰個發射器啊，咁令到嗰個落點就穩定一啲啦，咁啊比較容易去控制嗰隻陀螺嘅落點，同埋我要控制嗰個角度都會好啲，因為就可以令到咧揸住發射嗰隻手就穩啲啊。咁個發射器冇咁容易，因為拉嗰陣咧就喺度挫啦，因為個手套呢度絕實咗，咁就可以穩一啲啦。咁所以我多數咧拎住發射器嗰隻手咧都會戴呢啲嘅手套嘅。咁裝備方面嘅介紹大約就係咁啦。而家我哋就去睇比賽嘅片段。首先第一場嘅 First Battle 咧，咁對手就自己衝咗落2分窿啦。咁啊，先攞咗2分先，咁呢個位都比較着數少少嘅。跟住 Second Battle， 對手就用鯊魚啊，咁見到一落盤咧，我隻天馬就俾佢撞咗出2分窿啦。咁而家比數就嚟到2-2啦，咁係比較激烈嘅。跟住 Third Battle， 對手就用帝王轟烈，然後我就係隕石青龍。咁如果前期我哋嘅攻勢都打唔到互相出盤咧，咁基本上就會陷入一個持久戰噶啦。咁打持久戰嘅話咧，我嘅左龍都有少少優勢嘅，因為可以靠橡膠做吸收啦。咁就搏可唔可以攞到一個 Spin Finish。但係而家分數2-2咧，其實我覺得攞一個持久勝利就冇乜太大用途啊，因為對手一個 Over Finish 都可以追翻。咁呢度咧相當之近，咁最後評判就係判打和嘅，咁啊再打一次。跟住呢度好好彩啦，咁啱落盤撞一下就撞到帝王轟烈出去2分窿，咁啊啱啱好攞夠4分，咁啊贏咗第一局。跟住第二局嘅 First Battle， 對手係用呢個長空天馬嘅，即係 UX 天馬，咁啊攻勢都非常之猛㗎，我有幾下鯊魚都爭啲俾佢打咗出去。咁慢慢如果我哋前期嘅攻擊都打唔到對手出盤呢，就會步入持久戰。咁呢度我嘅鯊魚咧就先贏1分 Spin Finish 攞到1分先嘅。跟住 Second Battle， 對手同我一樣都係用帝王轟烈，佢就係紅色嘅轟烈面啦，我就係綠色嗰邊。我見到哇，佢極限加速嗰幾下，然後我自己跌咗落個窿度，咁啊呢度失咗2分啊，有啲蝕底。跟住 Third Battle， 對手係用呢個鯊魚嘅，咁呢下非常靚啊，打出咗呢個3分窿，直接 Extreme Finish。咁啊有3分，咁啊計埋之前 Spin Finish 1分，咁就有4分係贏咗呢一局嘅。
跟住第三局嘅 first battle， 對手都用鯊魚，咁啊鯊魚內戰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前嗰幾下攻擊都打唔到對方出去啊，咁就會步入呢個持久戰。一般嚟講呢，因為我隻鯊魚配 J 底呢，有一個好少少嘅持久力，咁所以打持久戰就對我有利嘅。但係呢一場呢，竟然我隻鯊魚其實係輸咗呢個持久嘅，咁我就懷疑緊，因為我冇留意啊，唔知對手係咪用咗持久底嘅鯊魚去打地雷沙，定係我嘅發射力度真係有少少唔夠，咁所以呢場之後呢，我有特登加大發射力度嘅。跟住 second battle 對手用鳳凰啦，咁啊佢自己跑出界，咁我哋成功攞到 over finish 嘅2分，咁啊領先翻啦。跟住 third battle 係左龍內戰啦，兩邊都係隕石青龍，咁我哋呢度成功打咗入對手入窿呢一下，但係對手彈翻出嚟，跟住就我哋成功推一推就再將佢跌翻落嚟2分窿，咁我哋成功攞晒4分呢一局。嚟到第4局啦，只要贏埋呢場呢，就連贏4鋪啦，咁啊直入決賽嘅。咁啊 first battle 咧係鯊魚內戰，咁我哋呢度勁唔好彩，直接俾對手打咗入3分窿，咁啊先失3分啊，出師不利啊今鋪。好 second battle， 我哋嘅帝王轟烈一落到盤呢，就食住加速帶，咁啊極限衝擊就打咗對手嘅陀螺出去2分窿嘅，咁我哋就追翻2分啦，2-3。我哋而家最希望嘅就係可以搏多一下嘅衝擊勝利，咁啊攞多2分嘅。跟住 third battle 係左龍內戰啊！呢度我哋極限衝擊打咗對手落去，諗住搞掂噶啦，點知佢貌似係配760，竟然復活彈翻上嚟，哇！我嗰下真係好震驚。然後我哋呢度呢，望落應該都贏到呢個持久嘅，係啦，但係就只係攞1分啫。咁啊，我哋仲需要多1分啊！跟住 fourth battle 啦，我哋可以重新揀個陀螺嘅順序。咁我哋大家都係揀鯊魚嘅，但係我嗰隻係比較唔好彩啦，自己衝咗出3分窿，咁呢一鋪係輸咗嘅。咁最後我打4場嘅成績呢，就係贏咗3盤，咁啊極限衝擊咗1次。然後同組別因為有一位陀螺手嘅成績係同我一樣啊，咁所以要同佢再打一場就決定邊個係入決賽嘅。咁第一場呢，就鯊魚內戰啦，咁呢度都唔係好睇得清楚究竟係我打到佢出去啦，定係佢自己跌咗出2分窿。咁總之我哋就先攞到2分先嘅。Second battle 又翻嚟呢個帝王轟烈內戰啊！咁呢度我哋前期打唔到對手出去呢，都係又步入呢個持久戰噶啦。咁望落我隻綠色嘅帝王轟烈呢，嗰個轉動係穩定啲嘅，咁所以呢度應該係可以攞到持久勝利，係啊，再攞1分，咁啊3-0啦而家。跟住 third battle 我會稱為超級驚險嘅一場啊！大家睇就知噶啦，見到哇對面嘅長空天馬竟然一下將我打入咗3分窿，極限勝利，我哋原本3-0嘅優勢一下子冇晒，而家3-3。最後決定性嘅一局啦 ，fourth battle 大家都係揀咗帝王轟烈嘅，咁啊結果對手一嚟衝咗落盤啦，咁我哋就非常好彩啦，呢一場真係非常好彩咁樣就成功打入咗決賽啦。轉眼間嚟到決賽嘅6強賽啦。咁 first battle 對手係用巫師幻棍嘅，如果呢度拖成持久戰呢，我哋基本上係輸硬嘅。咁呢度好在啦，對手自己跌咗出2分窿，咁我哋就先攞衝擊勝利2分嘅。嚟到 second battle 對手今次用鯊魚，咁我哋嘅帝王轟烈俾佢一下撞咗落去個2分窿，咁啊比數嚟翻2-2啦，又再次緊張起嚟啦。最後 third battle 係左龍之間嘅對決。咁啊，對手係再一次係760嘅配置啊，又彈翻上嚟。咁我哋呢度但係都可以贏到一個持久嘅。咁啊，持久勝利再攞1分，3-2。咁 fourth battle 呢，我哋可以更換一次陀螺嘅順序嘅。咁我就揀咗帝王轟烈，對手就係用左龍。咁呢度我都有少少驚會唔會輸個持久㗎，因為始終對手呢個配置都係比較適合去做一個吸收。但係呢度呢，見對手都開始轉得唔穩啦，然後我哋就攞到 spin finish，咁啊齊晒4分，咁啊打入咗3強啦，咁啊起碼有季軍。跟住3強賽嘅第一局，我會形容為比較好運嘅一局啦。咁我哋首先 first battle， 我哋隻鯊魚就推一推咗對手嘅長空天馬落3分窿嘅，咁攞咗個極限勝利。跟住 second battle， 對手就用青龍啦，咁佢食完加速帶之後就唔小心跑咗落3分窿啦。咁我哋就成功有6分咁就可以贏到呢一局，同埋有2個 extreme finish 紀錄。嚟到3強賽嘅第2局啦，咁係鯊魚內戰嚟嘅。
當我一 shoot 完之後咧，就已經見到我隻鯊魚咧就位於呢個2分窿入邊啦。咁就當初咧，裁判佢哋都有去睇過，究竟係有冇掂到盤嘅。咁結果睇咗錄影係有掂到盤嘅，咁所以就呢一局係判 over finish 對手有2分。然後 second battle 對手又竟然係無絲玩棍啦，今日竟然見到2次，因為正常無限盤應該比較少見棍嘅，但係好可惜啦，我哋呢度就再一次俾人打落2分窿啊，咁啊直接輸4分，咁我哋今次就輸咗啦。好，咁啊總結翻最後嘅成績啦，最後3強賽咧，每位選手都係贏咗1場嘅。咁我有2次嘅 Extreme Finish 紀錄係當中最高啦，咁就成功好好運咁樣贏咗冠軍啦。咁啊都多謝尋日同我對戰過嘅對手啦，同埋各位嘅工作人員嘅。咁啊總結翻啦，我回坑以嚟咧都係繼續係非常之建議大家係可以去玩呢個遊戲嘅。咁無論你係以前玩激爆，咁而家上嚟回味一下，定係你係新世代嘅玩家咧，我都係非常建議可以喺而家呢個時間去入坑嘅。雖然一啲主流嘅零件可能就會難買一啲啦，即係例如鯊魚啊、魔龍嗰啲。不過而家入坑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時機嚟嘅，趁住動畫啱啱開始第3季 CX 啊啱啱開始咁樣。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係純粹淨係諗住玩原裝屋企開心打下咧，咁都係冇問題嘅。定係你想打改造啊，真係認真嚟參加比賽咧？咁我覺得呢個遊戲都非常之好玩啦。咁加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中意呢條片俾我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